咦，沙華珍，乜咁啱嘅？又係嚟飲茶？係喎，姣婆蓮，真係火燒豬頭，熟口熟面啊！誒，閘住，我同你應該好似魚片粥咁，啱啱熟嘅啫噃。係，我費事同你講啊，好似生水芋頭咁，神神地。係，你隻爛氣球，我吹你唔脹。喂，你咪喺度豉油撈飯，整濕整水啊！我話你啊，整隻阿茂整餅，冇嗰樣整嗰樣添噃。哈，姣婆蓮，你真係牛肥燈籠嚟嘅喎，點解都唔靈啊？切，你唔係嘅成日烏雞啄烏豆烏啄啄咯。喂，好啦喎，你唔好似生草藥咁，呃得就呃啦嚇。哨牙珍，唔係我話你啊，你咪好似陳顯南買寶白咁，得把口至得㗎。嘿，好花費咩？你啊，時間關刀嚟嘅啫，運又唔得，冇又唔得，冇用得啊！係，所以我話你睇下整一井底蝦妹，見識少啊！我話你啊，整一狗咬女童軍，不失好人心啊！點都好過你好似崩嘴茶壺咁難針啊！喂，你咁同我講嘢，係咪壽星公吊頸葉永祥啊？所以話你啊，嗌交嗌唔過人，就做軍老爺黑面喎。如果今日餐茶你埋單啦，我就跪地起豬乸睇錢份上咯。哼，正所謂細路仔賓州來日方長，你以為我驚得你咩？